各位網友好啊！今日我想介紹另外一個嘅賀年糖果俾大家，就係椰子糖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嗱，材料方面呢，就有椰奶130克，糖呢就係42克，煉奶呢就係20克。鹽咧0.65克，同埋麥芽糖咧就有46克。而家就等我先嚟處理咗啲材料先啦。而家將所有嘅材料倒晒落個煎廳度先啦。椰奶、糖咧、煉奶。而家就將佢開細火，加入麥芽糖，慢慢煮溶佢。而家啲軟硬度差唔多㗎啦，可以熄火。咁大家可以攞一滴嘅糖漿滴落啲凍水度試一試佢嘅軟硬度。如果試到佢個質感係啱自己心意嘅話呢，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嘅軟硬度就啱我啦。咁我就會先行倒起佢先啦，然後將佢放涼。趁佢未完全凍晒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切㗎啦。如果唔係完全凍晒呢，太硬就切唔到㗎啦。而家我哋將佢切咗粒粒先啦。而家就可以攤凍佢。而家啲椰子糖凍晒啦，可以攞一粒試下先。試一粒，好好味。依然細個嘅回憶翻晒嚟。好，將啲椰子糖擺隻碟度先。好，今日呢個嘅椰子糖就搞掂啦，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而家我就食糖先啦，咁我哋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